韓國美食就介紹得多，其中今日介紹呢一間，佢個 lunch 非常抵食，我覺得係茶餐廳價錢，但係對住一個無敵嘅海景。今日嚟到尖沙咀 iSquare 食韓國菜，我覺得晏晝嚟有啲蝕底，夜晚嚟個 view 仲靚。其實商務咧大約一個 set lunch 90零蚊，但係我哋就因為拍嘢，所以嗌個鎮店之寶俾大家睇。呢個係牛肋骨，如果成班朋友一齊 share， 其實好平好平，而且你睇到肉質纖維好靚，油花分布均勻。絕對係100% 韓牛。轉頭燒俾大家睇，而家先食嘅 lunch set， 呢個係我老婆叫嘅一個海鮮湯麵，入邊有青口、魷魚、蜆同埋蝦。比起我嗰個辣豚肉，呢個海鮮湯麵會清淡啲。呢個就係紅椒醬炒辣豬肉，就係一個正式嘅 lunch， 100蚊左右，係咪好抵食？仲要見到呢個景，我覺得呢個景同埋你情侶慶祝周年係絕對 very good。介紹埋我嗰個辣豬肉 lunch set 先。其實一啲都唔辣㗎。佢用咗啲好爽炸嘅豬肉，接近我哋啲回鍋肉再爽爛啲，跟住又放咗好多洋蔥落去，好好味。仲有少少辣椒啦，上面有啲滲咗啲芝麻。個人意見，如果滲一紮紫菜粉上去，會更加香。再嚟呢個厚切牛辣條，佢個價錢係988，夠5-6個人食啊！呢個好靚嘅牛肋骨肉點呢個，就係佢牛肉嘅。哇！煎到啲邊皮係有少少脆脆哋，但入邊咬落去又唔似和牛，太過油膩。可以配散菜食啦，又可以配呢個蔥絲一齊食。今日介紹呢間韓國餐廳真係超屈機，有個咁靚嘅海景，同你嘅情人周年紀念，我覺得呢個 view 同埋呢隻牛肉係絕對超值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 ，save 低佢，分享俾朋友。拜拜。